完成咗我哋今次呢個行程之後咧，咁我哋一眾人咧就依然咧就喺翻城門水塘呢度，不過去到水壩嘅位置揾個涼亭啦，咁啊靜靜地一齊分享下一啲幫助大家唔同嘅感受啦。好，嗱鬼妹，另外一個 detector 你係幾好嘅呢方面嚇，你今次感受點啊？大家好，我係鬼妹。係。今次我感覺咧都係喺嗰個右手邊嗰邊，就播歌嘅時候，聽到啲花花花嘅聲，聽翻定係呢啲啊？咁就再上到山頂嗰邊嗰個之後咧，就嗰個碉堡啦。係啦，嗰邊咧就好大嘅，好似而家咁樣。即係入邊其實係好焗。係啊。但係覺得有風吹埋嚟，一播歌成日風吹埋嚟。其實有啲人有呢個感覺。碉堡嗰邊就感覺大啲。同埋其實我又不停咁流汗。係咯，你又好熱㗎嘛？係我頸後邊就濕晒流晒汗。哦。但係咧就有風吹嚟咁奇怪咯，但跟住會好唔舒服咯。有唔舒服？痛係啊，打住痛。上次你驚到喊喎，今次有冇？上次我冇。你唔係喊咩？上次係再上一次啦。嗰次係唔係驚到喊？嗰次係因為係突然間覺得好似好感動嗰啲嘢咁樣。人哋唔舒服。係咯，係咯，嗰啲即係驚到。今次冇呢啲嘢啦。今次冇。好，指頭雲。第一個嗰個戰壕嗰度咧，我喺水落嘅後邊咧，我覺得好似有好多日軍咧喺上高衝落嚟嘅感覺。覺得啲喺上面衝落嚟，咁然之後咧去咗第二邊嗰邊咧，我就係覺得牆嗰度咧好多動物嗰啲。動物啊，你覺得係？係好多動物，一入去已經覺得好多動物，同埋係不停聽到啲飛機聲。我其實第一、第二都聽到。係飛機聲，而家嗰啲飛機聲定係咩先？係感覺到好似二次世界大戰嗰啲聲。但係我覺得感受最深就係去到第三個點。係。嗰個我個碉堡我真係驚。係咩？因為咧嗰個第三點嗰度咧，我聽到咧有人笑咗兩聲。即係你行到落去嘅時候？唔係，係停低咗，我哋準備播歌嘅時候。播一段聲帶咪播。播咗一段聲帶之後咧，因為我個頭頂係一個窿嚟嘅，我一落到去，我覺得嗰度咧有好多嘢喺上高會落嚟嘅個感覺，同埋咧我聽到人笑嗰兩聲。係我哋笑係嘛？唔係同埋上翻嚟嘅時候咧，我聽到有人踩扣啲軍鞋。即好似啲靴聲。係冇人喎，嗰時啲人全部企晒喺一邊咧，休息嘅時候，我聽到人喺上嚟嗰個口嗰度咧，有人踩軍鞋。呢度就許樂啦，聽到有人跟住啊，跟住個腳步聲咁樣啊，係咪先？其實我去咁多地方都有人跟住係啊，係。哇！你真係嚇。咁如果你話係第一個我哋身處嘅地方咧，咁其實我哋當其時播嗰啲嘅日軍嘅軍歌咧，其實係主要係鼓勵佢哋士氣嘅，士氣歌嚟㗎。咁我當初第一次即係啱啱撳 play 嘅感覺就係話，一撳完一播嗰刻咧就已經全部湧晒過嚟。你 feel 到已經係咁啊？係啦。咁我唔知啲團友會唔會見到咧？其實我見到就係有兩至三個，定係同我企得好近。但係只不過係唔夠10級嘅太級嘅嗰個距離咁樣嚇。咁反而喺另一邊播英軍歌成嗰個係其實一啲嘅所謂嘅亡靈嘅歌，因為其實依家喺香港都會播嘅一啲，如果係殉職嘅警員嗰啲歌嘅時候都會播嘅。咁嗰首歌播嘅時候咧，反而個感覺就係話係有啲嘅軍人喺度徘徊。但係就唔係好近，佢只不過係好奇，因為其實我哋企嗰個位咧係轉咗彎之後咧係一個比較空曠啲嘅地方嚟嘅嚇，咁反而我覺得其實兩方面都基本上係每
我嗰兩個地方係特登揀比較通爽啲嘅地方，因為驚大家焗。咁但係發覺係越播越熱嘅，我成身汗。係啊，你亦都成身汗嘅。我成身汗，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好奇怪，因為基本上當然啦，我唔係第一次感覺到咁樣嘅情況，咁但係我會覺得今次比上次更加犀利咯。呢個另外一個 detector 嚟㗎。好，咁就係卡文嘅。點咯？今次。喺線圖第一條、第二條淨係聽到一啲聲，但係聽翻頭先鬼妹講話嗰啲聲一樣，咁原來都形容翻好似沙煲罌罉咁樣。你都係。初頭我係唔識點樣形容嘅，但係聽翻其實係沙煲罌罉咁嘅聲。咁喺招寶嗰度就，當佢播歌嗰時，初頭都冇嘢，跟住之後就感覺好涼嗰啲風喺上邊好凍好涼，跟住又聽到少少聲，但係嗰啲聲我就唔知咩聲。不過可能有我哋嘅人聲嚟㗎，都唔出奇。我試過，但係分析過唔係。應該唔係。唔係你哋發出嚟，因為我有望過周圍你哋呢度做緊咩，但係唔係你發出嚟，喺啲牆嗰度走出嚟嗰啲聲。係啊，冇啦。係咁多。聽下。我聽到一個男人笑聲，我都覺得係男人，我都覺得係男人笑聲，因為但係佢種笑聲唔係開心笑，係恥笑嘅，係恥笑聲嚟嘅。咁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播嗰段咧係一個日皇嘅終戰詔書嚟嘅，基本上係淨係日軍宣布投降嘅詔書嚟嘅。咁所以佢哋或者聽到嗰個聲帶嘅時候，佢覺得好諷刺咯。咁樣，咁同埋最奇怪就係話，因為個 walkie 突然之間有反應咧，其實令我好詫異嘅。因為基本上我睇過我部電話咧，基本上冇任何息路嘅。咁就算同埋基本上我哋全組隊員咧，都係得一部 walkie。咁冇理由咧即係可以同其他嘅 walkie 喺冇圈台情況底下咧可以溝通到嘅，咁所以有咁嘅反應真係好奇怪。咁同埋其實我覺得最慘嗰樣嘢就係話咧，當第二組上翻嚟嘅時候，經常其實我哋同個地雷就好近嘅你地牢基本上全部差唔多係。我感覺就係佈滿晒好多嘅軍人喺入邊，佢哋好想上嚟睇下咩事，而且我唔知啊，我係同阿 James 同埋阿麵包個感覺一樣，就係話真係有個人喺我隔離咯。而嗰個人唔係我哋團友。不過頭先 James 講得好啱啊，即係佢攞住嗰個嘅。walkie 嘅時候，而我哋喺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個通訊站，於是會唔會就喺翻呢個咁嘅時空交錯裏邊出現一啲咁嘅情況發生啊？有機會係啦，呢個 point 講得幾好。好啦，咁我哋嘅領隊啊，阿忍仔有乜嘢補充？咁頭先大家都講咗唔同部分嘅活動啦，咁我唔重複啦。咁但係咧有一啲小測試咧喺呢個途中我哋都試過嘅。咁包括咧喺段路嘅中間停咗喺度啦，咁亦都揾團友伸隻手喺我後邊去標下我後邊嗰個嘅嘢，覺得會激嬲佢哋嘅。咁但係今次我哋做完呢個測試 find out 聽翻綜合咁多位團友嘅一啲嘅意見咧，就 find out 到其實佢哋唔會太反感嘅呢樣嘢。咁係咪 imply 緊一樣嘢就係話佢哋離開咗嘅時候，其實已經放低咗佢哋呢一個嘅身份咧，又或者放低咗佢哋對呢個國家嘅一啲嘅嘢咧？咁可能呢個都係可以值得去研究嘅一個課題啦。咁但係今次成功地就大家基本上都 feel 到係一個比較和善嘅，佢哋亦都唔會對我哋嘅行為有啲咩反感嘅一件事。咁我覺得係幾特別嘅一個翻譯。係啦，亦都係我哋嘅宗旨啦。每次嘅靈探都係希望去感受一啲嘢，就唔係話去挑人作任何一啲嘢。咁同時間亦都係最後做咗一個迴向啦，希望喺呢度嘅靈界朋友咧係得到個超脫啦，或者安息啊咁樣啦，係咪？咁所以基本上希望今次團大家都滿意今次嘅行程咯，係啦。好，咁今次我哋後援會所主辦嘅喺呢一個地方城門水塘嘅靈探之旅咧就告一段落啦。咁我哋希望好快下一次又會同大家再另一啲嘅地方啦，再感受下㗎。好多謝咁多位先。好，多謝。